歡迎大家出席我哋一對主角同埋佩兒嘅婚禮。我係今日嘅司儀，我係 Mota， 希望用大家熱烈嘅掌聲開始我哋今日嘅婚禮，好嘛？多謝各位男女嘅出席參與，為我哋一對主角。大晒幫你認到啊！呢個好啦。準備咗。Moments later，呢鋪行繼續行係啦，好好啊！影張相啦，一齊掂住利是啊！係啦，咁啊，我冇問題，一齊企起身都得，可以。嚟我呢度，1、2、3 ，thank you， 可以啦。係啦，我哋飲晒茶先，係啦，飲深啲要仲3添喎。我哋新娘子請大家嚟飲茶，我哋茶到口買車又買樓啊！恭喜大家啦！接住咧有頒獎儀式喎。好，大家嚟我哋望鏡頭影張合照先。好嚟1、2、3， 1、2、3 ，OK， 可以啦。唔係啦，唔使啦。好，男士我哋坐出少少，係啦，搶鏡少少啫嘛。OK， 可以啦，得啦。恭喜大家獎有茶。我哋飲茶到口還財就手啊，鼓掌！我哋佩兒請夫長飲茶喎。唔係等我哋姑姐飲埋茶，最後一次係頒獎喎。兩夫長請飲茶。姑姐飲茶，我哋茶到口千萬葡撻揸喺手啊！恭喜姑姐，我哋先，我哋飲個新人茶嚟個流清下，接住咧有我哋一對主角。你飲過新人茶型仔過流得嘛？可以請夫長飲茶。
到笑下。好，接住咧有我哋頒獎儀式。小小心心，我哋一齊掂住利是影張相先。咪食。我哋三個請叔叔飲茶，四叔請飲茶。我哋飲過新人乜都有啊，接住有我哋頒獎儀式咯。係啦，希望相機仲有電話嘅，好電話嘅合照。多謝四叔，多謝四嬸。我哋揾一個啱啱票嗰邊係啦，咁就靚晒啦。好，跟住呢個我呢啲少少嘅幫我，好，呢個揾少少，夠。之後婆婆先翻埋嗰個啊。係呢個家姐同埋姐夫啊，祝你哋結婚之後幸福快樂，你要幸幸福福咁樣生活落去，有啲咩開心唔開心都一齊分擔啊！其實媽媽都喺度啊，媽媽睇到，媽媽都喺度啊，係啊，祝福你哋啊！多啲講多啲。永結同心，係啦，相親相愛啊！幸福快樂啊！幸福快樂，幸福快樂。好，整完啦。一陣喺嗰邊。咁埋就得啦，呢個。哦，得啦。一陣係播出嚟喺嗰邊。哦，我以為播。翻屋企睇嘅啫。我以為喺嗰邊播出嚟死火啦。一定就咦喎，仲講到。哎呀，有嘢飲。呢個紅酒，即係而家仲係咁樣食嘢啊！食住先啦，因為2點先有嘢食。我幫我，好啦，多謝哥哥啊嘛。誒，攞啦攞啦，你唔係得啦。摘果，用紅色嗰個嘛，紅色都係紅酒喎。咩？嗰個啊，中間嗰個。但係我好飽。咁就自己抽，有大有小嘅，有我自己教開，你自己知嚇，你開咁嘅，我唔知㗎嚇，你哋自己抽。抽啦抽。係。我大啲啊！你見唔到啊？呢個係啦。
係去派利是啊，哥哥派利是啊，好老啊變咗話。轉翻呢啲位置係啦，大家一齊稍意咁樣。你可以過嚟啊，你可以過嚟。係啦，我先邀請我哋嘅長輩們，我哋先就坐埋準備咗。係啊。係，真係。我哋女家嘅家庭成員咧，可以嚟到我哋面向拱門嘅左方位置準備啦。哦，留翻個位俾爸爸，爸爸帶阿女進場。即係我坐呢度。喺我哋公仔。電話檢查下先，我哋可以先將手提電話或者係響鬧裝置校至靜音或者震動嘅模式啦。等待已久啦！首先喺度咧，歡迎大家出席我哋一對主角阿 Luke 同埋貝兒嘅婚禮。為今日嘅司儀我係 Mota，希望用大家熱烈嘅掌聲開始我哋今日嘅婚禮，好嗎？多謝各位來賓嘅出席參與，為我哋一對主角見證住每一個幸福美滿嘅時刻。今晚對主角咧選擇咗個咁美好嘅日子，喺個咁靚嘅場地、咁好嘅天氣底下，同現場每一位來賓分享佢哋嘅喜悅。我知道大家咧都同佢哋一樣等咗呢一日好耐㗎啦。首先俾熱烈嘅掌聲，新郎哥先，都同大家打個招呼先，有冇多啲歡呼聲送俾？準備好接你嘅新娘啦！歡迎咁多位來賓，將你哋嘅注意力放我哋場地後方嘅位置。現在有請我哋新娘由爸爸陪同進場，掌聲有請。
天開始，無論富貴貧窮、環境順逆、健康疾病，都願意一生一世愛你、守護你，終身不移。我請在場各位見證，我胡佩儀願意以你呂俊榮為我合法丈夫。從今天開始，無論富貴貧窮、環境順逆、健康疾病，都願意一生一世愛護你、守護你，終身不移。我哋今日都會結婚嘅日子，咁首先就係新郎對新娘配上祝福嘅日子。
清楚。再嚟歡迎我哋一對主角步出禮堂，歡迎大家嘅掌聲歡迎！接住落嚟咧，邀請我哋一對主角慢慢嚟一個華麗轉身先。咁剛才咧，我哋一對主角喺眾親友嘅見證底下，已經為對方許下一生嘅承諾，已經正式成為合法夫婦。咁稍後嘅時間，當我哋一對主角再一次進場同大家見面嘅時候咧，已經係一個全新嘅身份啦。剛才睇到新郎哥好似好緊張噃，咁我哋而家放鬆晒啦噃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新郎哥會有一個勝利嘅姿態同大家見面㗎。好，多位來賓，現在再次歡迎我哋一對主角出場。歡迎我哋女主角咧，我哋台前嘅位置稍作準備。緊接落嚟咧，我哋開心嘅事情唔好俾佢停啦。舞台前嘅位置咧，即將有一個簡單而隆重嘅簽短儀式㗎噃。咁我哋嘅兄弟姊妹團咧，稍作準備，係啦，放低你哋手上嘅武器先，係啦，好快我哋下一張嘅合照咧會加入嘅，係啦，先等我哋一對主角同呢個甜蜜蛋糕影張相先。兄弟姊妹團加入有請，係啦，兄弟團咧歡迎嚟到新郎哥旁邊嘅位置準備，係啦，姊妹團邀請你哋咧去到我哋新娘子旁邊位置準備噃。攝影師鏡頭位置影張合照先噃。好，歡迎咁多位來賓都準備好你哋手掌啦！1、2、3，掌聲有請！一到尾白髮齊人，公平喜，兄弟姊妹團一齊俾啲掌聲，我哋一對主角好嗎？好，知道咧，我哋兄弟姊妹團咧，我都各有崗位啦，咁所以邀請你哋繼續喺台前嘅位置，我哋影翻呢張合照先。
咁同時咧，我哋都有一個少少溫馨提示，稍後嘅時間咧，好快有我哋一對主角嘅拋花球儀式，就會拋花球㗎啦。好，我哋參賽者加油嚇！好，準備，一、二、三。我哋得獎者高舉你嘅花球先，接受大家嘅祝福，掌聲鼓勵。我哋等你嘅好消息啊！好似我哋得獎者，不如同我哋新娘子啦，我哋都影張合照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正開始我哋今日嘅婚禮舞啦！掌聲幾好啊！啱啱先喺邊啊？掌聲絕對係送俾我哋女主角最好嘅禮物啦！呢個係我哋掌聲有請 ，thank you。
都要多謝我嘅媽咪先啦。係啦，咁由細到大咧，我都關心嘅，咁睇住我大，其實都係啦，咁亦都有時咧會擔心我着唔夠啊，食唔夠啊，咁所以咧都會準備咗3倍嘅份量咧同俾我嘅。咁你嘅關懷同愛護咧，我都好明白。咁我都唔係一個善於即時表達嘅人啦，咁所以都想藉住機會咧去講聲多謝同埋辛苦晒媽咪。多謝都好多謝你，舊時真係冇帶我去拜文武廟啦。咁同埋仲有科英文咧少少嘅，咁先識到我依家老婆。咁更加要多謝外父外母啦。咁多得你哋嘅悉心照顧看護啦，咁令到佩兒可以肥肥白白、健健康康、知書識禮，係啦。將最珍貴嘅佩兒交俾我，請你哋都好放心，我一定會盡最大嘅努力去看護佢。同埋都好多謝你哋，都已經係當我係屋企人都成日同我一齊去食飯。咁亦都要多謝兄弟姊妹團啦。咁姊妹團今朝都4點就要開始準備啦，咁兄弟團都忙足咗半日啦。咁其實冇你哋嘅支援咧，其實真係好難去成事嘅。咁最後要多謝咧，就真係身邊嘅外婆啦。嗱，我知你仲未聽過嘅事。咁基本上咧，其實個婚禮咧有95%咧係佢籌備嘅，咁其餘咧有1%咧係我去回應佢嘅。有1%咧係我策劃呢個音樂統籌啦，咁剩餘嘅3%咧係我做佢嘅情緒擔當嘅，係啦。咁不過其實呢段時間我都係成日病啦，咁所以其實都好慶幸咧，佢係一個好有計劃啦，同埋好細心嘅人嘅，咁都令我真係好着。咁亦都因為佢咧，咁另外人生其實真係充滿咗好多色彩啦，同埋回憶。咁呢份愛其實真係得來不易。咁感謝你一路以來嘅支持，我咁到我啦。咁我夫隨，咁第一句都係唔好意思，係啦。咁唔好意思咧，我就係冇準備到廣告嘅，係啦。咁我就諗緊，係啦，啱啱好努力咁諗緊。首先都係咁，我首先咧多謝我屋企人啦，係啊，咁我爸爸佢好辛苦咁樣細個翻工啦，努力咁翻工，跟住咧帶俾我同家姐學好多嘅嘢，係啦，跟住令到我而家可以識到一班嘅好同事、好朋友，好多謝你哋今日嘅上面嚟臨各位，係啦，跟住咧咁我都好多謝我媽咪同家姐啦，因為咧我係一個脾氣都非常差嘅人嚟嘅，係啦，咁我呢個咧係有遺傳根據嘅，我相信我係遺傳我爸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屋企咧就有2個都臭脾氣嘅人，咁好多謝我阿媽同埋我家姐咧，佢哋咁大嘅包容力，係啦，包容住我哋2個，係啦，咁所以好多謝你哋，跟住咁都要多謝我奶奶啦，係啊，咁養咗一個咁聽話老公俾我，係啦。咁佢係一個啱啱提到喺呢個婚禮度有3%係承受我嘅情緒，係啦。咁其實我相信佢喺呢10年我哋相愛相戀嘅呢10年裏面咧，遠遠唔止3%嘅，係啦，可能係300%都係承受我嘅脾氣來源啦、情緒價值，所以好多謝你嘅包容，係啦。咁再一次多謝你哋各位今日嘅嚟臨啦，係啊，你哋有我嘅小學同學、中學同學，甚至我嘅同事，係啦，跟住有我嘅小朋友學生，係啦，咁多謝你哋每一位嘅出現，你哋都係我哋生命裏面好重要嘅人，係啦，咁希望你哋可以繼續陪伴咗我哋長長久久咁行落去啦，多謝你哋。非常感謝我哋一對主角嘅分享，邀請我哋一對主角咧手牽住手，先同你直就座。剛才我哋聽咗咧有好多感激、感謝嘅説話，我哋都好感謝一對主角送俾我哋一個非常之溫馨嘅婚禮同埋下午噃。我同時為咗答謝演唱會位來賓嘅嚟臨，我哋一對。
係啦，我哋兄弟團啦，我哋男士們可以喺前排位置，好似足球咁樣喎。大家咧，我哋 keep 住呢一個星星電話燈，然後將你哋嘅注意力放我哋場地後方嘅位置。現在有請我哋一對主角進場。有觀塘嘅同事。